大家好，我係劉雨晴，我一陣間會同阿成一齊玩最強的戰場。我而家係一個忍者，呢個係屈臣真兒，佢唔會攻擊人，防禦。哇，好快啊！希望你哋點個讚或者訂個月啦。對唔住啊，我頭先我有啲差啲。睇下，而家阿成入咗嚟，我同佢 say 個 hello。我只係同佢開個玩笑，抗佢。我怕佢真係。以前我匿埋，你先知道阿成佢冇咁聰明嘅，佢都揾唔到我。你知唔知道阿成佢好勁㗎？哇！我心真面佢有啲勁。Hello，我心真面。可惡！可惡！可惡！佢竟然咁樣。可惡！各位觀眾，咩？你可以覺得我好勁咩？哼！然之後啲卡又勁，可惡可惡。